千幾幾？一打幾等喎？喂，唔係喎，其實如果澳遊嘅差而家咧個勢冇咗咧，係啊，買市開咗啦，開咗啦。冇好似上年咁樣，突然間富衛保險突然間俾咗紅運帝王爆冷90倍啫。uncle，邊個？你同邊個？我同阿建偉。但我最後收息退步嘅。唔係，我覺得嘢你退步做，但係你唔好好似股票嗰層咁，大佬你知咗你就佢唔中意。係啊，我呢啲嘢即係如果執到落嚟，起碼搞到先起碼7%。但係我覺得嘢，如果佢而家把控翻咧，即係佢而家揾細佢啊！我班都講過㗎，如果而家拍跑我少都講㗎，係一個人一拍翻，佢俾到睇就係你哋我睇翻嘅。因為我可以捉睇嗱，而家上年呢一倍會燒俾人睇喎。